嗱，因式分解嘅片咧就暫時拍完啦，咁都教晒3招啦，大概有啲乜嘢嘅題型啦，大概點樣做啦嚇。咁唔識嘅就翻睇啦。咁可能有啲同學就覺得哇好長喎，睇唔晒喎，或者係邊啲係必須要識嘅咧？阿 Sir 冇 mark 到喎。呢一度有個簡單講解。嗱，抽因子1、2、3，拼項1、2，恒等式1、2、4、5呢幾條片咧係必須要識嘅。咁啊，呢啲屬於比較淺嘅題目啦。咁啊，但係淨係識呢啲咧唔夠你合格嘅。咁大概呢一啲嘅題型咧都係佔可能4成嘅分數、3成、4成嘅分數啦。你諗下合格係幾多成咧？5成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都要識少少中等嘅題目嘅。咁喺當中啦，咁你就一定要識得呢一度呢啲部分嘅題目嘅，唔好諗住我淨係識呢一啲，咁我入到去考試一定係合格噶啦。No， 唔可以噶，要睇埋下邊呢一度。咁正如嗰啲點啊，仲有其他片噶喎，譬如恒等式有6啊、7啊，甚至乎我錄咗一啲練習嘅，咁點呢？哦，原來嗰啲係屬於難嘅題目嚟嘅。咁屬於難嘅題目咧，就想你挑戰一下啦，都盡力去嘗試啦。我都想見到全班都攞高分噶嘛。OK，加油！